你好，我們又見面啦！大家早安、午安、晚安、全日安，歡迎嚟到雨後陽光 Raymond and 汪友嘅直播節目啦！大家要知道一樣嘢就係而家嗰個直播系統呢，就唔知道係咪已經整翻好嘅，所以呢，係大家都係陪我喺度測試下呢個直播系統嘅啫。尋晚呢，就搞到好鬼夜，咁試過好多次啦，咁我應該凌晨2、3點呢，先知道呢嗰個直播系統呢就冇問題嘅，理論上係冇問題。但係呢，我都唔敢寫包單，因為好似呢就有其他問題呢，就即係好 random 咁樣出現，隨機咁樣出現。咁唔知點解嘅。尋日總之就冇辦法直播啦嚇。朝頭早嘅時候，我最初以為係好少嘅問題，諗住即係隔一陣就冇事。咁結果去到夜晚嘅時候呢，就係完全冧機，基本上係咁啊。所以尋晚呢，就冇辦法同麗莎姐做直播。本來今朝呢個節目呢，就係揾埋麗莎姐去做嘅。咁點解會揾埋麗莎姐去做呢？其實因為佢有佢做 developer 嘅經驗嚇，佢 developer 嘅經驗呢，我覺得係值得大家參考嘅。但係呢，而家有啲嘢呢，一定要盡快，即係我覺得釐清嘅。即係點解呢？大家要知道一樣嘢，宏福苑嗰度嘅居民呢，而家佢哋係好慘嘅嚇，佢哋嘅業主經歷咗火災，跟住而家仲係好多嘢好迷茫。而家聖誕過咗啦，咁新年嚟緊，咁新年之後佢哋係咪會過得 OK 呢？呢一樣嘢我覺得都係未知之數嚇。嗱，咁而家有好多市面上有好多陰謀論嘅。我第一樣嘢我想講下，即係啲陰謀論先。我其實一早個立場就好明確㗎啦，一定係要揾特區政府或者係國家級嘅力量入嚟呢件事嗰度，先至可以粉碎嗰個圍標集團嘅啫。我諗法係好簡單。嗱，麥美娟做嘢，我不嬲有意見；李家超做嘢，我不嬲有意見。但係如果公權力唔係企喺宏福苑嘅人嗰邊，咁就好大鑊。今次我話俾大家聽，所以你一定首先呢做嘢呢，一定要能夠求助嘅力量，一定要扯過嚟宏福苑居民嗰一邊。即係我嘅睇法就好簡單嘅啫。即係當然而家有啲人有好多陰謀論嘅。我舉個例子，即係透視報。透視報呢，嚴格嚟講，我覺得佢哋呢都係算係即係有好多資訊嘗試去求真嘅。咁但係呢，有啲嘢佢嘅理解呢就唔啱嘅。唔係淨係我認為佢啲理解有啲嘢唔啱，因為你實際喺呢個大維修事件上邊呢，你冇跟開嘅人呢，有好多嘢唔知嘅。仲有宏福苑嗰度，如果你唔係一直跟開，好似我小弟咁樣，我上年已經跟呢單嘢㗎啦。上年年頭已經開始跟呢單嘢。咁有啲嘢好多人其實係唔知嘅。咁佢唔知之後，佢攞咗人哋嗰啲資料，而家集埋一齊，跟住就攞去講，其實咁呢就好危險嘅。潘焯鴻同我點解有啲嘢都會係認為係一致嘅呢？譬如新舊法團都係唔信唔過嘅，即係佢之前嗰個法團，同埋再之前嗰個法團都係信唔過，因為佢哋好明顯擺咗出嚟嗰個情況呢，就係公死有肉食，婆死有肉食。佢哋嗰個圍標集團呢，根本就唔 care 你哋換唔換法團嘅。呢個呢，就係上年我差唔多係親身經歷嘅事嚟㗎啦嚇，亦都唔係淨係我親身經歷。即係透視報佢有啲貼咧，好多 like 嘅。如果你而家睇到就即係比佢平時嘅貼咧多好多 like 嘅。好簡單嘅啫，我話俾大家聽，即係你如果睇翻陳淨心，佢喺宏福苑出事之後，佢嗰啲貼
誒，其實只要你鬧政府鬧得好勁呢，你就會好多 like 㗎啦。咁我有冇去做呢啲嘢刻意去鬧特區政府？我從來都冇喎。我同大家講啊，我一直都係俾人攻擊嘅啫。其實我一直都係想提點特區政府，有啲嘢你唔好做得太離譜。你做得太離譜呢，就好大鑊嘅，大家一齊攬炒嘅啫。結果呢，我就自己俾人就踢走咗啦。當然係因為我嚴格嚟講呢，就係講真話，就俾人踢走嚇。即係佢呢個透視報告話，點解民政及青年事務局局長麥美娟喺委任合安一事唔公佈自己同現任前任政府官員擁有合安控制權，唔作利益申報，係咪有重大陰謀？其實我一早都講啦，佢一好搞笑，即係呢個貼佢出嚟嘅時候，佢令到啲人覺得係好大嘅陰謀。但係我一聽到佢一委任合安同埋係華懋，我已經知道即係華懋係政府控制嘅。第一件事係。即係我覺得有咩，即係唔覺得係有咩陰謀啊？你點解要即係刻意去講話佢有陰謀呢？我真係唔知啊！即係你麥美娟佢有冇誘因去幫圍標集團呢？即係呢個我又係一個問號嚟嘅，其實係即係而家搞到咁大鑊嘅時候，係咪佢哋班官仲係有誘因去幫嗰班圍標集團嘅人去隱瞞呢？嗱，其實喺一個陰謀論滿天飛嘅網絡時代呢，其實好容易高估咗政府嘅惡意嘅喎。大家呢就低估咗政府官僚體系嘅避險本能。大家要知道，即係華懋佢係有一個信託基金嘅，即係特區政府嘅官員呢，就係嗰個信託基金嘅 trustee， 即係信託人。佢哋係點樣監督件事嘅呢？佢哋淨係負責嗰個慈善監管嘅啫，就係，唔係管嗰個商業運作㗎。其實係，即係大家要知道一樣嘢。麥美娟佢揾呢個華懋，其實我認為係純粹嘅行政操作嚟嘅啫，即係特區政府呢度呢，佢唔會專登呢就再去包庇嗰個圍標集團或者佢哋周邊嘅人做出嚟嘅衰嘢嘅。我認為嗱，大家要知道佢哋嗰個華懋嗰個信託基金，即係有啲法律同埋企業管治嘅基本常識呢，大家一定要釐清件事嘅。你知唔知啊？即係華懋嗰個慈善基金嗰個信託人係 fiduciary 呢個叫做咩啊 ？fiduciary supervision 係啦。咁佢係乜嘢意思咧？即係佢係信託監管者，佢哋嗰個職責呢，就係確保華懋賺到嘅錢呢，最終呢係用喺慈善嘅啫。同埋呢，佢哋呢個華懋慈善基金信託人，即係阿麥美娟佢自己都係啦嚇，即係律政司司長亦都係，佢哋係要防止嗰個遺產呢就被濫用嘅。其實嗰個運作現實係點呢？即係你覺得律政司司長同埋民政即係而家阿麥美娟佢會唔會參與華懋同埋佢個孫公司日常嘅商業決策嗰個 day-to-day operation 呢？你自己諗下都知嘅，其實係唔會咁樣做嘅。點解呢？阿林定國佢會唔會打電話俾合安嘅經理，指示佢你記住銷毀宏福苑某沓單據？其實係唔會咁樣做嘅，行政上係非常荒謬。中間呢就隔咗好多層級，你要知道，佢係 trustee 嚟，嗰個信託人嚟嘅喎，信託人仲要有基金會董事局，跟住仲有華懋佢自己又有董事局，跟住又有佢自己嗰個物管部，跟住再去到合安，再去到宏福苑嗰度，咁多人經手，
即係你點可能即係做一個大陰謀出嚟都做唔到啊！呢啲已經係我話俾你聽啦。所以有啲假設呢，即係唔能夠成立嘅。嗱，咁兩方佢話政府內部任何喺利益存在嘅事項呢，都有利申程序，呢個係常識，冇錯啦。所以呢，其實喺呢個華懋慈善基金嗰度，佢哋嗰班官其實佢哋係做 trustee 啫嘛，佢哋唔係 CEO 嚟噶嘛。佢哋係 trustee 嘅話呢，係唔存在利益輸送噶。即係啲人講話你而家利益輸送，我話俾你聽唔係利益輸送。你要計下佢嗰個政治帳先，第一樣嘢。呢班阿超呢班官最重視係乜嘢？你從佢個角度諗啊，大家唔好有預設立場。你睇下超佢過去幾年做嘅嘢，同埋佢嗰班官做嘅嘢，佢哋係重視係乜嘢？佢哋重視呢就要顯職啊嘛。顯職點解要重視顯職？佢哋嘅仕途係緊要啊嘛。佢哋認為你明唔明啊？點解要整咁 Q 多 KPI？ 佢要用嚟卸責同埋避責噶嘛，你要知道。所以好簡單啊！我就概括咗佢哋班官而家重視乜嘢？佢哋嘅仕途嘅安穩，同埋呢盡量避責。嗱，講下嗰個即係高官插手去毀滅證據嗰個風險先。即係如果麥美娟或者林定國佢插手宏福苑去毀滅證據，佢一旦俾 ICAC 或者傳媒揭發，即係好似而家透視報咁樣揭發啦，咁就好大鑊喎！呢個係妨礙司法公正同埋公職人員行為失當噶咯。呢個係坐監嘅醜聞嚟㗎，好嚴重㗎。你成個特區政府嗰個公信力呢就崩潰嘅。嗱，佢有咩收益啫？麥美娟、李家超掩蓋呢個宏福苑嘅真相，政府有乜着數？你保住幾個低級消防嗰啲巡查嗰啲人啊，民政主任嗰啲失職嗰啲，即係冇 check 好，冇幫手做好嗰啲，咁佢為咗保幾個卒仔，就賭上呢個局長嘅政治生命，唔合理㗎嘛！成件事你明唔明啊？好啦，圍標嗰度佢分到錢啊？分到幾多啊？即係你做官嘅話，你可以分到幾多？我話俾你聽，分唔到幾多。你成個特區政府庫房係以億萬計嘅，啲錢係咁少錢，零頭都計唔上啦，啱唔啱啊？係咪先啊？即係如果你為咗掩蓋一個地區屋苑嘅維修爛帳或者人禍嘅爛帳，用一個城市級嘅力量去作弊，唔好話國家級啦，城市級嘅力量去作弊，冇性價比喎成件事。有冇啲官會咁蠢到去做呢啲自殺式嘅行為？嗱，呢屋企就咁嘅陰謀論都好荒謬。嗱，其實個問題呢，就係你而家習主席已經講過好多次會及實件事啦嘛，係咪先？咁你話中央有冇人喺後邊睇實？我嘅認為梗係有啦。其實你而家諗下成件事先。如果你話政府佢有因去滅證嘅，倒不如講特區政府想立威借呢件事去，因為特區政府佢而家話要改革有成啊嘛。雖然佢嗰個方向都係有問號噶啦。而家嗰個公開嗰個邏輯係點呢？大家要睇到宏福苑大火，全香港都關注。其實特區政府佢最應該做嘅嘢，佢如果真係要話俾中央睇啊，佢哋班友唔係九流流食地球啊，佢梗係要做一樣嘢叫嚴厲執法、撥亂反正啦，將嗰啲圍標集團嘅人起晒出嚟啦。其實佢而家嗰個策略冇錯嘅，我話俾你聽啊。
佢而家揾一個都算係比較強勢嘅管理者，即係合安入去嚇。其實最佳嘅做法咧，特區政府就係佢咪揭晒嗰啲新舊法團嗰啲問題出嚟咯，跟住將嗰啲貪污嘅分子全部拉晒嘅，跟住特區政府到最後咧就係拯救業主於水火嘅英雄。咁呢個亦都係宏福苑業主最想要嘅嘢啊嘛，係咪啊？其實我係好 practical 嘅做嘢，你要諗下個即係現實嘅操作先。現實嘅操作你都係要靠公權力去處理嘅，係咪先？嗱，你要諗下，如果真係特區政府係要幫舊法團又好、新法團又好掩飾嘅，如果之後再有大火或者有樓宇冧嘅情況，所有責任就去晒特區政府度㗎啦。其實特區政府係有誘因去公開晒啲舊帳嘅，佢係要證明一樣嘢就係嗱，係佢哋新舊法團同埋嗰個圍標集團搞爛件事啫喎，唔係我哋喎嚇。咁嗱，有啲人梗係會質疑啦，喂，如果冇陰謀，點解唔會揀合安咁樣？嗱，一陣間會講下合安嗰度，即係佢同埋華懋嗰度啊，即係透視報又抽咗另外一樣嘢出嚟講，就係話佢嗰個核數師辭職。嗱，大家要記得一樣嘢，華懋唔係上市公司嚟嘅。而家透視報佢又用咗上市公司個邏輯擺咗喺啲唔係上市嘅私人公司嗰度，呢個又係搞錯嘅。嗱，點解有啲嘢係即係佢哋唔會知呢？或者佢哋冇了解清楚呢？其實個問題呢就係你唔係嗰行，你係唔會知嘅。有啲嘢我只能夠講，你或者唔係嗰行業周邊做嘢嘅人，你係唔知道嗰個實際情況係點嘅。即係我都唔敢講我完全知道，我都知啲唔知啲嚇。嗱，咁而家當然你睇到好奇怪嘅，總之有啲嘢，你話要唔要強力監管啲特區政府嘅官員做嘢？我認為要嘅。呢一部分我唔反對，但係你唔好用呢個陰謀論。首先去假定政府係會做衰嘢先，因為唔係咁樣嘅個事實係。如果冇陰謀，點解會揀呢個華懋旗下嘅合安？嗱，麥美娟佢委任接盤人嘅時候，你諗下佢第一樣嘢要做乜嘢？第一，佢要知道有呢間公司嘅存在。第二，呢間公司要有翻咁上下 size。第三，出事嘅時候唔好燒到佢。好簡單啊，麥美娟，即係如果你坐喺麥美娟個位，你就會諗得到嘅。嗱，你揾一間唔知名嘅細公司，你怕佢壓唔住個場，或者本身都唔夠錢嘅，跟住俾圍標集團反噬翻。好啦，揾華懋，因為有幾千億嘅錢喺度啦，仲有華懋本身嗰個法律同工程團隊都大嘅嚇，仲有加埋有特區政府嘅信託背景，佢哋敢唔敢亂嚟？理論上係唔敢亂嚟嘅。點解？因為一亂嚟，你後邊嗰個官方信託背景都可以做一個護欄啊嘛，啱唔啱？好啦，即係咪官商勾結？我成日都話啦，你喺香港要做得成一件事，你要官商合作。呢個叫做喺香港咧，叫做官僚嘅路徑依賴。呢一樣嘢咧，亦都唔係淨係香港有嘅，所有行比較似英式制度嘅地方都係咁嘅。譬如舉個例子，我哋呢度有個政客啦，話要起一個大型嘅基建咁樣。佢第一件事唔係招標喎，佢第一件事係揾嗰啲大型嘅建築商嗰啲大佬去傾，可唔可以盡快做？點解會咁啊？因為你個社會基本上係一個商業社會，
你唔同商人合作，你做唔到嘢嘅，個現實係。咁好啦，點解揾華懋？好簡單啫，華懋聽話有實力，唔會執，仲要某程度上佢係一間半官方機構，所以佢一揾合呢個合咩啊？合安啊，唔好意思，我都講下都唔記得咗。即係佢一揾合安，我已經覺得都冇問題啊，因為都係華懋半官方機構嚟。小甜甜即係打完嗰個1000億身家嗰個 case 之後，基本上啲錢就係喺政府度噶嘛。咁其實你揾一間半官方機構聽話有實力唔會執嘅，咁係好方便嘅選擇。呢個係官僚行政惰性嘅必然選擇嚟嘅。咁但係有冇問題？我話俾你聽，呢度係冇問題。嗱，咁雙方就話簡單嚟講，你係咪相信委任係默一人嘅決定？其實梗係唔係啦。嗱，雙方佢都解釋咗另外一樣嘢。宏福苑火災事件大到已經冇人敢隻手遮天，陰謀論係唔可信嘅。我嘅睇法亦都係一樣。嗱，雙方佢亦都講，作為信託人責任巨大，稍一不慎有法律後果，信託法係有監管，冇錯啦。呢一部分亦都係，即係而家有啲人講到呢，就係連法律都信唔過嘅。咁如果法律都信唔過呢，其實就冇必要喺香港啦。其實就係咁樣嗱，呢個 K 就話其實講得出官商勾結嘅人明唔明咩意思先？其實香港好多時都係官商合作嘅啫，你要知道，即係你要明白呢一樣嘢先。首先你喺香港你要知道個社會點樣運轉嘅話，你要明白嘅。嚴格嚟講，呢啲叫官商合作。嗱，咁新年佢就問咗問題，點解政府成日想拆牆鬆綁？呢個係阿超嘅問題。你話要唔要追究翻阿超呢個問題？其實係要噶，不過究竟係咩人拍板，而家大家唔知嘅啫。其實係我講一個解釋俾大家聽，即係從一個奧卡姆剃刀，即係 Occam's Razor 呢個原理去睇，即係咩叫奧卡姆剃刀呢？就係通常咧最簡單嘅解釋咧就係最合理嘅，即係如果簡單去講件事就係，即係最簡單嘅解釋咧就係最正確嘅。即係你陰謀論嗰個解釋係點嘅呢？好龐大嘅跨部門網絡，涉及咧呢個司局長、華懋高層、合安經理、精密部署去掩蓋宏福苑嘅問題。我話俾你聽，呢個係其實係不可能嘅。嗱，我講俾你聽個常識嘅解釋嘅就係咩呢？就係麥美娟佢覺得宏福苑嗰啲嘢佢都搞唔掂，佢揾第二個人去管，卸咗隻鑊去俾個大隻佬。咁呢個合安呢，就夠大隻，又有半官方嘅色彩，所以咪揀咗佢咯。至於華懋嘅 trustees 啊，你唔好話我得罪佢哋班官啦，即係佢哋嗰個華懋慈善機構嗰啲信託人，宏福苑喺邊，佢哋都未必知啦。即係有啲嘢你都要明白，即係。呢個社會係分唔同層級去揾食嘅，嗰啲 trustees 佢知唔知宏福苑喺邊？我都覺得一個問號啊！即係特區政府係咪有誘因去作弊呢？我話俾大家聽，唔係咯。即係佢揭發晒啲嘢出嚟呢，對特區政府嘅管治威信，甚至對阿超都係更加有利嘅。你掩蓋醜聞嘅政治成本太高啦，即係已經高到冇任何理性嘅官員呢係會去冒險噶啦。即係我嘅睇法就係，同埋中央而家係及實成件事啊嘛，你要睇住個現實啊嘛，即係中央已經睇住啊，即係阿習主席講過幾次。咁如果你中央都講過幾次嘅時候，你有冇必要再傳啲陰謀論呢？我打個問號。你特區政府想拆牆鬆綁嗰部分，即係好似新年佢問嗰個問題，呢個係另外一個問題。呢個要唔要處理？呢個要追究㗎。但係點樣追究？一定要去搞掂咗宏福苑單嘢先，明唔明啊？佢未搞掂宏福苑單嘢之前呢，有啲嘢唔做得嘅。
嗱，俾另外一個畫面大家睇一睇，話潘焯鴻嘅潘焯鴻佢就話呢，透視部係近期深挖求真嘅網媒。嗱，我都同意佢係深挖求真，但係佢有啲嘢，因為我覺得佢哋係唔識啊，所以佢係冇辦法知道究竟點解有啲嘢會向呢個方向行，所以咧佢就走咗去一個陰謀論嘅方向去講嘅。嗱，咁當然即係佢有關華懋合安嘅網上報導呢，就疑似被攻擊或者出現技術問題啦，唔緊要，冇所謂嘅。有啲嘢呢，即係佢有啲質疑呢，我而家就講一講，未必係佢理解咁樣樣。嗱，尤其是係華懋同合安